同。嚇！你梗係針對佢啊？有。哦，你睇下我呢鋪有餐飯食啊！呢次你呢條有30啊，呢條。頂到係救命啊！頂到哦。呢條唔似魚仔，成隻中珠咁樣請上嚟。呢個唔食，有啲咁嘅嘢食埋，向勾，得咗勾啦。你隻蟹啱使啊！懟落去。係啊，正有錢意。哇！你篤到人哋4個窿咯，火正。想救佢啫。救佢。走落去，沖涼。就勾喺度。你個勾，呢度。喺度。睇住。攞到。最快剪咗佢咧。好。你個試仔就寫落去。好嘢嚟呢條。火星啊，釣條，我都釣條黃肋巴。好嘅，阿味。開仔。暫時零魚硬，到而家口未食過。唔係啊，今日幾多魚釣啊？嗱，呢個就紅人啦，嗱，呢個紅人今日釣2條粗嘢。下一個排一段有嘅。呢個排一定有。呢個可以唔理啦，而家理呢個啦，而家睇住呢件，睇個手，影住個手，準備抽魚。嚇？即係托你鴻福啦！有冇魚都未知啊！托你鴻福。洗一個唔該。係。撈支，唔使撈。使唔使撈啊？第一條。唔使。要啊！好得意啊！大頂，你幾得意？我都過癮啊！我都有得過癮啊！火槽。好嘢啊！有冇我隻蝦喺裏邊啊？等陣啦，我等陣。走。呢條係火槽芝麻仔㗎，唔出奇嘅，一定唔係火槽。芝麻多細過先頭嗰條。兩隻蝦好細，即係頭先話燒嗰隻啊，係啊，鬥得唔靚啊真係。你又好嘢啊，鬥得靚，我鬥得唔靚。坐兩下唔多啫，食佢啲嚇，如果破口。魷魚仔係搞佢嘅，我諗。插兩下唔到料。幾斤添喎？你上到
水喎，有錄影機嘅，而家錄音喎嚇。幾斤到啦？上到嚟先講啊！唔好錯大喎。3兩斤啦。又三。